希望呢4日3夜都順順利利，順順利利，順順利利啦。我之後都絕對會再翻嚟可以行山嘅。我哋係 strong independent woman。今日好似仲曬過琴日咯，我覺得。想講我見到有人打排球，我揼我爹啦，我唔開手。Namaste， 早晨啊大家！今日終於可以去我最期待嘅行程啦，就係4日3夜嘅 Poon Hill Trekking， 耶！係啦，要食呢個山羊 Estes Solomai。但我咧發現食完佢係有一啲嘅副作用啦。我琴晚腳板係 tingling， 佢到我醒咗咯。跟住今朝起身啲手指都係有少少吉吉地、痹痹地嘅感覺，但係應該係 common side effect 嚟嘅，咁所以就 so far so good 啦。咁我哋而家咧就去食個早餐，跟住等我哋嘅 porter 同埋 driver 嚟之後咧，我就出發啦。Run, run, don't trail behind. All the scrapes on our knees will tell you where we've been, where we have played. 咁咧由酒店去到我哋嘅 starting point 咧要坐個半鐘車啦。咁而家去到中間咧，司機就俾咗2分鐘我哋落車去睇一睇 Annapurna 雪山。我唔知睇唔睇到啦，因為而家其實有少少大霧，有啲霧霾啊雲嘅情況嘅。咁但係咧佢就話去到晏啲等啲雲散咗咧就會更加清楚，已經好期待啦。全球最高嗰10座山峰咧，有8座其實都係喺尼泊爾境內啦，而尼泊爾咧更加有3/4嘅土地都係山地啦，咁所以尼泊爾係一個非常適合遠足嘅地方。而我哋今次行嘅 Trek Poon Hill 咧，其實就係算係一條好入門級新手路線嘅 Trek 啦。咁行到 Poon Hill，佢嘅一個觀景台咧就可以睇到 Annapurna 佢嘅主峰嘅一啲風景，咁所以就叫做一個開始啦。我諗我之後都絕對會再翻嚟尼泊爾行山嘅，咁就希望呢4日3夜都順順利利啦。好興奮啦！好叻！今日係day 1，我哋會行3000幾級樓梯，冇錯，仲有吊橋玩啊！希望靚啦今日。希望唔會死啦！希望一切順順利利。Trekking 上面咧，沿路都會有唔少嘅公廁啦，但係都建議大家啦 ，Trekking 去完洗手間之後咧，都donate翻少少嘅錢，等佢哋可以 keep 住maintain呢啲洗手間咯。Day 1打大佬，因為 Day 1一嚟就係3210級樓梯。所以 survive 完今日之後嘅行程就應該係比較輕鬆㗎啦。說時遲那時快咧，我哋嘅導遊已經到咗啦，佢係啱啱帶完另一團咯，跟住中間完全冇休息，送咗啲人上車之後咧，佢就即刻嚟帶我哋呢一團咯，所以佢哋係超級辛苦咯。但係佢話佢哋嘅 company 就係咁樣，即係好忙碌咁樣，所以就真係好 respect 當地人，好犀利。好甜喎，好食啊！我哋而家行一條小吊橋，係有啲搖搖晃晃，跟住下面就有河。哇！我個 cam 超多塵，唔知有冇一點點。笑死！啱啱導遊問我哋幾多歲啦，跟住我啲 friend 就89啦，然後佢聽到29啦，然之後請問大家覺得我哋似唔似29歲？我好中意呢度一路行咧，望出去嘅都係大山大海啊，唔係海係河流，但係因為香港咧，即使你身邊俾山圍繞咧，都係啲山係比較矮啲噶啦，但係呢度一路望出去都係
好高嘅山啦，跟住望出去個視野係好 wide 嘅咯，所以真係好開心。好，第一日嘅路程 halfway done， 我哋行咗2個半鐘啦 ，total 有6.41 km， 然之後係一口氣攀升咗1400米嘅。咁頭先嘅路況呢，其實 mainly 全部都係平路同埋上斜啦，就冇乜梯級。然後食完飯之後呢，先係真正打大路嘅3000幾級咯。仲好啦，慢。So, where are you from? Hong Kong What? Hong Kong。 Hong Kong? 山上面嘅第一餐 tomato and cheese macaroni。Tomato cheese spaghetti。毛毛。食飯。我哋繼續行啦。每一次呢，當你行到攰嘅時候，只要擰轉身望下後面嘅風景，就會覺得值得，所以就可以有呢個力量繼續行啦。行樓梯咧，其實係辛苦㗎，但係都係一步一步咁行上去啦。呢個係登山少女教育。我想講咧，有一團英國嘅團友同我哋行同一條 track 啦，喺後面，跟住我哋就係咁，即係我哋休息嘅時候，佢就超過我哋啦。我哋過佢哋嘅時候咧，佢哋休息嗰陣咧，我哋又再過佢哋，其實都俾咗啲動力咯，即係條路上面冇咁孤獨咁樣。精神，應該仲有個零鐘就到今晚嘅 tea house， 冇乜力。最後10分鐘路程。本身咧想拍個 ending shot 啦，即係到達 Olili 嘅 shot 啦，點知咧就天降甘露，咁所以轉眼間我哋已經嚟到 tea house。行完全日山要飲呢個 ginger lemon honey， 淡地香，好舒服。因為咧，我哋去到 tea house 先5點鐘啦，而家有啲時間，所以就嚟同大家案件重現一下。頭先真係行到呢個位，跟住就落雨啦，所以我就喺呢個位收埋咗我嘅相機同埋肩部，因為唔想整濕。跟住而家停咗雨，然之後我行咗嚟之後就要行翻好多級上梯上去咯。哇！做完傻仔啦，而家翻我嘅 hostel。不過我想講咧，你應該都見到，原來啲屋仔係勁靚嘅咯，佢哋嘅建築都係好 colourful 咯，所以我都幾中意呢度。咁你而家最大嘅訴求係乜嘢？我最大嘅訴求係咩？我食淡仔。我嗱呢個係 Wally set 好咗㗎，我唔係真係咁想食淡仔。咁你有冇咩遺憾啊？今日遺憾，我嘅遺憾係同男朋友講電話講得唔夠耐。係啊，佢要去温書咯，跟住我又喘晒氣，跟住就辦唔到，同埋咧冇同個靚仔哥哥換 IG 咯。呢個自欺低你。我哋係 strong independent woman。OK， 潘囂第一日 trekking， 其實咧，我覺得行完之後啦，潘囂係比我想象中難啲嘅，因為我見佢入門級路線，我以為係好輕鬆嘅 level 啦。跟住但係 turn out，我覺得係都要有一定行山經驗，再加埋可能本身有一定嘅體能先可以 handle 到咯。即係如果你係
乜嘢都唔 prepare，跟住本身都冇點樣做開運動去行，一定係會極辛苦咯。咁我自己就覺得還好，即係都 manageable，但係唔會用好輕鬆嚟形容咯。同埋沿路嘅風景咧係超級靚啦，有梯鐵啦，有吊橋啦，有高山啦，我係極中意睇高山，你喺後面已經有。我哋而家嚟到海拔1900米啦，但係附近都仲有更加高嘅山，即係你喺香港係完全唔會見到咁樣嘅景象，因為香港最高都係1000頭大帽山，所以就好感動啊！跟住仲有3日去 enjoy 呢一個旅程。行山呢係一個人嘅修練啦，即使有好多人同你一齊行，都有 porter 其他嘅遊客啦。但係我覺得 at the end 每一步都係你自己去踏出咯，全部都係屬於你嘅意志、你嘅體能，所以其實我幾中意行山呢段時間，有種 meditation 嘅感覺。希望之後 Nepal 會為我哋帶嚟更加多驚喜啦。好，食飯。食飯時間，我哋嗌咗蛋炒飯同埋蘋果批，因為之前嗌咧都嗌得太大份，所以今日就嗌少。我掛住食飯，即係想食飯，但係滿足飯批。而家盞燈閃下閃下，咁我哋今晚就沖涼拉筋，然後聽日6點零起身，7點幾食早餐再出發啦，拜拜。有用㗎，做埋佢。完啦，自己就覺得還好，即係都 manageable。早晨喺山上面嘅第二日，第一晚咧比我想象中瞓得好咯，其實都幾舒服嘅，所以朝頭早起身都冇乜疲態，非常之好。另外咧就係今朝一起身天氣超好，哎呀！咁我哋而家就落去食早餐，食完早餐之後就繼續我哋第2日嘅行程啦。Let's go！ 在晴朗的一天出發。今日好似仲曬過琴日咯，我覺得。我要 camera talking 嘅壞處就係其實係拎2支 pole 嘅。跟住一 camera talking 嘅時候，就要一隻手拎2支 pole ，which is very dangerous 。所以就影2秒，跟住又繼續放翻2隻手咁行啦。估唔到導遊聲稱輕鬆嘅 day 2都係 starts with 一大堆樓梯。不過我今日有波3加持，所以精神。喺度幾 enjoy 嘅嘢咧，就係即係 regardless 你係咩國籍啦、咩背景啦、咩年紀啦，大家見到面嗰陣咧都會講 Namaste。但係香港嗰陣有時都會同啲山友講早晨嘅，但有時比較怕醜咯。跟住呢度可能都係一面之緣，就會比較大膽少少。Jump, Bistare, jump. Bistare, slowly. Okay. Go slowly. Bistare, jump. More pani. 總算嚟到一段平路啦，我真係超級唔中意行樓梯，行上斜都還好，樓梯真係不了。係咯，希望可以行埋啲平路啦。
行完頭1/4路程之後呢，就會開始係行一啲 jungle 嘅路啦。跟住森林嘅路係我最中意嘅路，因為有樹遮陰啦，同埋我其實好中意睇啲好高，跟住生得好靚嘅樹咯。咁所以呢條路係非常之舒服嘅，有啲風，同埋都好靚。嚟嘅塔啦，咁就係佢哋供奉嘅神，希望可以多啲 guest 過嚟，多啲喺度消費咁嘅意思。我哋冇得拜多啲 guest，但希望拜一拜之後都順順利利啦。lunchtime 報告時間，我哋行咗3個鐘3-4個字左右啦，6.300 km， 然之後而家已經係海拔2540米。最 difficult 嘅一日，但係今日都好 difficult。點解咁多樓梯嘅？仲係呃我咯。結論係 don't skip leg days。等我旁述一下而家發生緊咩事啊？呢個人咧就係爛筋啦，上面嗰個人咧就幫佢爛筋啦。然後咧鬆咗啦，鬆咗啦。尖叫啦！大 B， 你有咩感想啊？你最中意問㗎？有咩感想啊？向前拍，這個向你前拍，感想啊？向前拍，向前拍。食飯，食飯啲，係咪食飯啲啦？唔識咩？我要食飯。唔係，我好肚餓啊！我好肚餓。真係好肚餓。要食飯，要食飯，要食飯。我唔記得喎。完啦。好有人請食檸檬，今有 Mandy 請食薄荷。OK， 首先咧，你洗完個薄荷之後，呢個係我個 tour guide 俾我嘅。咁咧，你就搣塊薄荷出嚟啦，跟住就擺落口嚼。好 fresh 咯！食完之後好想飲 mint lemonade。好，咁咧我哋而家就要自製 mint lemonade 啦。咁我做法就係將啲 mint 擺落 Sprite 入面啦。咁咧就搣爛啲 mint 啦，然後就掉佢啦。OK。好快就可以飲。OK， 跟住我哋就 shake。呢個扮花 candle 我知，佢會噴㗎。扮翻。OK。所以我就好想睇你中伏啦嚇。呢個係流嘅嗰個，呢個唔會爛嘅，信我。咁我想睇佢中伏係睇佢爆開嘅。得法雪碧喺高山上面爆。OK。مع المعزم. Okay, 3, 1 more. Can you come down? Okay, I'll come down. Okay. Slowly, slowly. Yeah, exactly. Yeah. 哇！黐線嘅嗰啲行咗咁多級樓梯嘅。好，食完飯叉足電繼續企行。啱啱拎完 Porsche 拎嘅嘢之後，我覺得我而家背囊好輕，雖然其實都有8-9 kg，但佢真係好辛苦咧。所以我覺得如果任何即係有請 Porsche 嘅都要俾多啲 tips， 強烈需要，就或者要試一試咯。石堆同大部分嘅地方一樣啦，都係啲石疊得越高咧，就有越多嘅運氣。咁所以好多行山嘅人咧都會喺度堆石頭嘅。咁但係我哋就喺呢度 rest 一下就繼續前行啦。呢個奇怪嘅 angle， 因為我唔想插部機落嚟，係落車啊！耶！
Cindy。今日沿路咧都見到一啲杜鵑花啦，咁杜鵑花就係尼泊爾嘅國花，主要顏色有紅色、粉紅色同埋白色嘅。咁佢哋嘅花語咧，如果我冇記錯就係象徵勇敢，跟住另外兩個我唔記得咗，自己再補翻喺 subtitle 嗰度啦。咁不過可惜就係今日，我諗而家都未去到佢最繁盛開得嘅花期咯，咁所以就睇到啲零星嘅花咯。我哋咧而家就嚟到 Tourist Police Checkpoint 啦，咁我諗類似嘅概念應該都係想 track 住確保啲行山客都係平安安全咁樣到步，因為一開始登山都要整個登山 permit 嘅，咁而家導遊就幫我哋處理緊。You can put me in your phone. Maybe soon down the road, you're feeling low. No just where to go. 嚟到哥咧 Pani 啦，今日行咗4個鐘07個字，9.44 km， 而家係喺海拔2860米，俾大家睇下呢一個高度嘅風景。Every time we reconcile, you catch me running back a smile. I think maybe you could stay a while, baby, when you come around. Would you take some time? I thought 104 was in first floor. What it is I'm thinking now. You're everything I dream about. So say, before you go far away, thinking you could take me. You don't have to do so. 104係1樓，跟住104係4樓，幾多全部？我而家嚟到 room tour， 雙單人床，一張雙人床，有個 balcony， 呢個係廁所，仲高嘅，有啲咩特別 highlight？ 你行出去睇下。啱啱咧喺 Korat Pani 度兜咗轉咧，發現呢度都唔多 tea house 咯。然後頭先同導遊傾偈嗰陣咧，佢話喺1950年代嘅時候啦，如果一個人想行 ABC track 咧，佢係要請10個 porter 先可以行得晒咯。因為嗰陣冇咁多 tea house 啦，咁就要請好多 porter 去幫佢拎佢嘅嘢食啊、佢嘅衫啊，所有可能 maybe 水，所有所需要嘅用品啦。咁所以而家可以咁樣行，即係可能我哋3個人一個 porter 一個 tour guide 已經可以好輕鬆咁樣完成一條 Poon Hill track。係真係非常之幸運嘅一件事，而呢一啲嘢都唔係必然咯，所以就都好感激喺呢個世代可以 experience 到呢啲嘢。讚！同埋要講嘅呢係喺山上面的確係凍嘅，即係而家嚟到2000幾海拔啦，跟住雖然仲係日頭3、4點嘅時間啦，但係而家氣温已經得返6至16度咯，所以我入面已經着咗輕量羽絨同埋風褸，長褲都換埋，雖然着拖鞋。係咯，所以即係唔好諗住佢係4、5月過嚟天氣熱就唔帶夠衫咯，係需要帶夠衫，如果唔係係會凍死。喺 Tea House 呢度呢，雖然我哋間房有插頭啦，但係我唔知係呢一間定係其他都係呢，佢係唔通電嘅，所以就要用走廊嗰個插頭咯。而家我啲 friend 就去咗影相同埋買咖啡，然後我就負責看守財物，因為啱啱落去問staff 關於啲插頭嘅嗰時，行完4層樓梯實在太痛苦啦。Hey, my friend brought coffee. 樓梯看更小姐，這是你的咖啡。濃啊！想講我見到有人打排球啊，超興奮啊！而家快速嗌嘢食。
俾我哋兩個嚇親。有冇向我傳到？哦，sorry，頭先阿魚俾我哋兩個嚇親。跟住嗌完嘢食就快速出去打排球，衝啊！堅興奮。開波！哇，睇下先，睇佢食唔食？喂！ Always what you said. Love is just a number going round your head. Yeah, it's just a game. Everything's One hour later. 好凍啊！側邊仲有景睇，食飯。喺山上面嘅第二晚，今日嘅行程呢係絕對冇琴日咁辛苦嘅，因為冇咁多 stairs 啦，多啲斜坡啦，啲 stairs 都比較矮少少。但係我今日個人嘅狀態比較差啲，我唔知係因為高海拔啊，定係因為我喺香港出發之前已經胃痛，定係因為我打排球打得太開心，係咯，跟住就有啲胃痛啦。跟住行一陣都會容易心跳加速咁樣，所以祝我冇乜事。然後聽朝呢，就會5點鐘起行出發去潘曉睇日出啦，咁所以就精神係啦。今日係一個比較短啲嘅 ending shot 啦。中意呢條片嘅話就記住 comment、like、share、subscribe， 撳埋隔離個鐘仔，咁你下次就唔會錯過啦。我哋下條片見，拜拜。3280米，終於上到嚟潘曉嘅頂啦！我想講，啱啱拍完出發之後，我就成部機連埋 stabilizer 跌咗落地。Happy New Year！IQ 提問節，你左邊嘅 pat pat 會同你右邊嘅 pat pat 講乜嘢呢？講咩呢？答案係。